聽我講，一個人廿幾多做幾多整定個，不過有3種人一睇就知道好命有福噶啦。邊3種啊？你信唔信命嘅咧？嗱，老一輩人經常話，人嘅命係天注定，好多嘢都係上天安排好嘅。咁歌仔都有得唱啦，冥冥中一早注定你富或貧，係咪？大富大貴係命，成敗係命，得失係命，生老病死都係命。有人信，有人唔信，但係其實你又知唔知道，好命同有福氣唔係求翻嚟嘅，係自己積賺翻嚟嘅。咁喺現實生活中，有福厚福嘅人都有呢3種特徵，睇下你佔幾樣咯。咁第一種係咩人呢？注重健康、愛惜自己嘅人。你話人活喺世上，乜嘢係最重要嘅呢？係名利，係金錢，呢啲都係過眼雲煙。唯有身體健康先至係所有嘢嘅基礎同前提。有好嘅身體先至有精力去追求想要嘅嘢，咁係咪？如果身體唔好，失去健康嘅話，俾你賺再多嘅錢，有再大嘅名利又點呢？所以話身體健康少生病就係一個人最大嘅福氣啦。而注重健康嘅人，除咗會有一個良好嘅生活習慣，早睡早起，定時定候食飯之外，仲會認真工作，熱愛生活，適當咁鍛鍊身體，對生活充滿希望。識得愛惜自己，照顧自己，唔為難自己，呢一個就係人間清醒啦。但係偏偏好多人覺得自己仲後生，仲有揮霍嘅資本。阿婆話齋啊，到老你就知價錢啦。年紀越係大，就越覺得身體健康係好重要嘅。有句說話好現實嘅，今時今日鬥長命先至可以用得晒嗰啲養老金，咁係咪？所以話想好命、想有福嘅話，就要照顧好自己，注重好身體健康，福氣在後頭啊。咁第二種有咩人呢？學會放低睇開啲嘅人。嗱，人生不如意嘅事十常八九，人生在世邊有可能事事都稱心如意嘅啦，係咪？所以我哋要學識放下同睇開啲，唔好為難自己，唔好折磨自己，唔好糾結過去，我哋先至會越過越好噶嘛，係咪？同大家講個古仔，話說喺東離山頂有一座好古老嘅寺廟，咁廟入邊就住咗一老一少2個和尚，老和尚係師傅，和尚仔就係徒弟。有一日師徒2人落山去化齋，途經一條河，河水流得好急，咁師徒2個人就準備除低對鞋襪過河咯。呢個時候就行嚟咗一個婦人，對住啲河水發吽哣啦。咁老和尚就問佢點解啊？施主，你都要過河咩？咁呢位婦人好憂愁咁話啦，其實我要過對面岸探我父母嘅，但係因為河水太急啦，我唔敢落水啊。咁老和尚就話啦，阿彌陀佛，我佛慈悲，咁啦，等我孭施主你過河啦。咁婦人好無奈咁應承咗。呢個時候和尚仔有嘢想講，但係又唔敢講，於是乎就拎住鞋襪跟你師傅過河咯。過到對面岸之後，咁婦人講咗句多謝之後就離開咗。咁師徒2人就繼續趕路啦。行咗好一段路之後，咁和尚仔終於忍唔住開口話啦：師傅，你點可以咁噶？身為出家人，點解可以孭婦人過河嘅呢？你犯咗戒啊！咁師傅就同佢講啦，我早就已經放低咗呢個婦人啦，你點解仲要孭住佢呢？所以話學識放下先至係最大嘅福氣，懂得放下，學識釋懷，等於放過自己。當你睇開所有嘢嘅時候，好多好嘅嘢就會跟住嚟噶啦。咁第3種有咩人啊？心足知足嘅人就有福噶啦。善良係做人嘅根本，知足係最好嘅心態。知足嘅人往往都會過得好幸福，先至有福氣嘅。我哋經常話知足常樂啊嘛，知足先至會快樂。但係喺呢個世界上，偏偏有好多人就過得唔開心，其實都係因為唔識得知足。明明自己已經擁有好多嘢，但係偏偏去羨慕人哋，羨慕人哋有自己冇嘅嘢，但係唔知道自己其實都係俾人羨慕嗰個，只不過係內心永遠唔識得知足，得一想而一生喺度追求物質上嘅滿足，自然唔會覺得幸福啦，係咪？其實幸福係好簡單，日求3餐，夜求1宿，唔好在乎人哋點睇，平平淡淡咁過日子就係幸福噶啦。當你學識知足，當你學識感恩，多啲行善積德，你就會發覺到處都係幸福。當你慾望唔會太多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開心噶啦。
所以話人嘅命係我哋自己決定，想過點樣嘅生活，想擁有點樣嘅人生，努力過盡人事，先至有資格講聽天由命，而唔係咩都唔做就話認命。你話啱唔啱呢？好啦，到最後問下大家，你覺得點樣先叫幸福呢？留言話我知，我哋下一期再見。